聖經金句句句金，一朝一句好開心啊！老友記早晨啊！琴日呢，我一講到呢個一鑊熟嘅食譜啊，阿靚仔牧師琴日呢就即刻煮咗一煲一鑊熟嘅午餐啦。好簡單㗎，我買咗一紮嘅更乾啊、旺菜啊、洋豆腐呢10片，三層肉嗰啲薄薄嗰啲片呢，差唔多100到200克呢。仲有擠一啲細麵啦，加上呢雞精粒雞精粒2粒，咁就係算係我哋2、3個人嘅一餐啊！真係㗎，我哋簡單一家人呢都食到飽飽咯喎！老友記，你都可以試一下，好簡單㗎。好啦，今朝早嘅金句係路加福音23章42節，呢個死犯就説：耶穌啊，你得國降臨嘅時候，求你紀念我。嗱，路加福音23章42節，死犯就説：耶穌啊，你得國呢個降臨嘅時候啊，求你紀念我。嗱，呢個係耶穌在十字架上啊，係其中一個死犯呢發出去最後嘅聲音，希望耶穌記得去，希望耶穌記得去，求耶穌紀念他。嗱，我相信耶穌一定記得呢位無名嘅死犯啊！同樣嘅，今日我相信耶穌都記得你，記得我哋啲老友記，你記得我哋啲老人家㗎。嗱，靚仔牧師有一次咧，遠遠睇就見到我有一位老朋友嘅背影啊，我就即刻行過去咧，搭在佢嘅膊頭啊！點知嗰個人咧扭轉個身過嚟咧，轉個身過嚟咧，原來唔係我嘅老朋友啊，我係唔識嘅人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認錯人啊！結果我講佢對唔住嘅時候咧，呢位仁兄啊，竟然講咗一句黐線嘅就行咗咯喎！佢講一句黐線就行咗咯喎！靚仔牧師真係黐線啊！有冇搞錯啊？老友鬼嘅老朋友，我竟然都會認錯人！哎呀，我真係老啦！唔知老友記，你有冇咁認錯人嘅經驗呢？會令到我哋好尷尬、唔好意思嘅場面呢。阿靚仔牧師嘅記性呢，相信同你一定有同感啦，一定與你同感啦。嗱，星期5我去探訪呢位姓陳嘅老姊妹，星期6呢嚟到教堂見到佢喎，忽然間之間我又唔記得佢叫做咩名喎，我見到佢，我只能夠陳乜，哎呀，真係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所以點解我哋連我自己都好尊重一位長者，大家都叫佢做胡師母啊！大家都叫佢胡師母，大家都好中意佢，因為以前呢人去睇到呢個人遠遠就可以叫出佢個回幼嘅名，所以好多老友記好尊敬胡師母就係咁咯。同樣噶，就算20幾年之後，我去探訪老友記，而家呢，我用呢個手機科技嚟開呢個 video call 錄影俾呢個胡師母當場咧，胡師母從呢個手提電話嘅 video 個錄影咧，胡師母睇到對方有時仲可以叫出呢個老友記嘅名喎。當然胡師母都話人老咗啦，其實咧有好多已經係唔記得名，不過仲記得就係仲認得啦，唔係講記得啦，最少都仲認得對方。其實
已經係唔錯啦。佢經過咗20-30年喎，人都老啦，樣都變晒啊，佢竟然仲認得啊！當然可能係叫唔出名，所以咧，連我靚仔牧師都非常嘅尊重胡師母嘅牧養精神啊！呢個胡師母嘅牧養精神真係要我靚仔牧師一定要學，一定要學㗎。嗱，點都好，我哋可能唔記得好多事情，可能我哋都唔記得別人嘅名，但係只要耶穌記得最緊要，只要耶穌記得最緊要啦，耶穌一定紀念你。耶穌一定記得你，即使你患上失智啦，唔記得嘢啦，乜都好啦。你可能嗰啲老人家懵懵懂懂都唔記得耶穌，但係耶穌記得你。總之，耶穌記得你，記得你啊，老友記，趁你而家仲記得耶穌。好好向耶穌祈禱啦，日日祈禱，你就日日就會記得耶穌，耶穌依然點都會記得你。嗱，這就是我相信，這就是我所信靠嘅生命救主耶穌啦。耶穌記得你，耶穌記得你，讚美感謝我哋嘅耶穌，因為耶穌係食到我哋燶晒嘅主啊！感謝耶穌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咯，拜拜啦。